以下內容涉及奴才扮主子，睇佢哋扮得似唔似？出發！你當我哋去邊度去幫到啊？而家唔係，我驚夜晚真係冇嘢食。好似飛濕水狗咁樣。佢唔過個圈，過個圈，唔過個圈，唔過個圈，咁。我哋參賽者阿 Ken 喎，今日係。係啊，阿 Ken 好嘢，OK，跳，哇！障礙賽都係啱你班後生多啲。我可唔可以棄權啊？咁我玩埋你哋嗰份咯。平時 Gary 咧最大嘅體力消耗咧就係去問人攞嘢食咯。總之見到邊度有嘢食咧，佢就會追住去邊度。Gary 跳唔跳到咧？Gary，阿喵你陪佢跳啊嘛。 1、2、3， OK，又出呢招啊！喂，Gary 啊，咁多毛啊，雪啊！好啦，呢個就係每一個10強都覺得最難嘅地方。哇，諗下啦。喂 Gary 算係我哋咁多個參賽者當中最順利過圈喎，係咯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做咗少少偷雞嘢嘅，因為我見佢哋 set 緊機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拖住佢行咗一次。Gary 做視帝可以啊！停留耐啲㗎呢度。可以停留耐啲㗎呢度。好，好啦，呢個又係下一個咧，大家唔得嘅黑暗隧道。我帶佢 rehearsal 行一次嗰個時咧，我將粒零食就掉咗去中間，入去食咗，佢就翻轉頭嘅。咁我為咗避免呢件相同嘅事發生嘅時候，我將粒零食一飛就飛到去尾，所以佢噗一聲就衝咗過去啦。好啦，對 Gary 最大嘅考驗就係啲魚啦，我但係好似睇唔到咁。喂 Gary 黑馬喎！佢用咗1分07秒咋，佢好為食啦，所以我揸住啲零食引佢啊嘛。好犀利啊！後尾其實佢係有擰轉頭望嗰啲魚咯，媽咪拎住嗰粒佢一定食到啊嘛，但係嗰啲魚佢要好辛苦先上到去食，所以佢揀咗我阿媽隻手咯。犀利啊！你嗱，俾埋你啦，私人醒你。哇牛啊，有牛啊喂！哇！有隻牛啊，我係跟住佢㗎。喂，呢個先係真真正正嘅障礙賽啊喂！唔係佢又想玩啊可能，即係牛覺得有少少唔對路。但係蘇打去嚇走佢啊嘛。之前有一次行山嘅時候啦，咁啱一去到嘅時候就有6、7隻牛成群衝出嚟。咁佢平時都唔驚嘅，但係嗰次佢就好驚，或者係好多。自從嗰次之後咧，佢對牛就好似有少少即係驚咁樣樣。主要係想令佢脫敏，即係想佢明白就係哦，其實牛係冇乜嘢嘅。你企喺度，佢又唔會衝過嚟，佢又你唔使激動都 OK 嘅。薯餅先至係最終嘅老細。薯餅係一個好奇先生嚟嘅，佢咧遇到任何嘢咧，佢都會吠咗先咁樣，但係咧其實佢係過去打招呼。但係牛牛始終個體型太大啦，我都係同牛牛保持個距離，我驚佢會受傷或者係令到牛牛唔開心，咁就再整到大家都唔好。障礙賽嘅表現啊，今日我哋有少少扣分嘅位添，我覺得。Go！薯餅喺10強當中咧，基本上係有用唔完嘅體力同埋精力嘅，但係點解佢係咁樣去跳出佢第一步嘅？因為矮仔冇呢個能力跳，就需要啲人係幫手嘅。喂，平時薯餅好有呢個精神啦，同埋好快同埋好勁嘅，但係點解今日好似突然間 drop 咗少少咁？始終都係外圍環境啦，咁可能有好多因素會影響到。尤其是佢今日對嘅航拍機比較敏感啊。哦，娛樂圈有好多唔同嘅誘惑嘅。航拍機發出嘅聲音同埋佢接觸唔到呢樣嘢，佢只能夠一直去吠佢，好緊張，佢一直想電，間接影響到佢今日嘅比賽表現嘅。但係佢真係蝕底啲，因為佢隻腳真係短啲咧。頭先跳過去都踢一踢。薯餅加油啊！冇人話個腳短唔可以做娛樂圈㗎，例如我啊。好啦，上去 OK， 其實上去都好困難。OK， 薯餅我覺得絕對唔需要擔心呢條黑暗之後嘅光明嘅，係爭在嗰啲娛樂圈點算啫？得唔得？跳過去，跳過去，跳過去，跳過去。哦，呢個簡
簡直係破壞式嘅超版障礙賽，你望望個娛樂圈，你自己睇下。娛樂圈已經俾我哋摧毀咗啦。雖然咧薯餅嘢受住呢個無人機嘅誘惑，但係都好快喎，佢係1分30秒就完成到啦。喂，但係我覺得你1分30秒咧係有出蠱惑嘅，你啱啱睇下係幾多次。咁啊，加翻個10秒啦。直接跑嘅嘢咧，我對佢好有信心嘅。但係如果要跳高跳低嘅嘢咧，反而呢個係我平時禁止佢做嘅嘢添。因為臘腸狗始終都係唔係一個成日可以俾佢跳嘅小動物。Let's go！ OK 嘅。跳啦！哇！跳啦！哇！啊！咦，佢識得翻轉頭跳好犀利喎！佢每一步仲要跳一下，要跳一下喎。知啦，有第二啲 distraction 啦。好啦，太陽過唔到呢度咧，哇！OK，佢本身係都好中意玩呢啲遊戲，佢自己落到狗公園咧，會跳晒所有嘅跨欄同埋嗰度所有嘅嗰啲平衡木啊、上滑梯啊、欄杆啊，佢自己會跳晒成圈嘅，佢自己好中意跳嘅其實。呢嗱，炭治郎咧係跟緊嗰條 route 嘅同時咧，佢係有自己嘅一套喎。哇！入到去咧，跟住炭治郎。哇！佢刷新紀錄㗎喎，娛樂圈冇事啊！娛樂圈冇事啊！冇嘢，炭治郎，眨眼已經完咗咯喎。32秒咋？叻仔，但係走咗出界喎，我以為會遲添。咩？炭治郎而家暫時係即係最精彩，同埋個障礙對佢嚟講係無物嘅。我哋睇下下一個點啦。成個障礙賽，我覺得最深刻係有啲主人佢會好心急，好想達成一啲目標，但係有啲人你見到佢唔係唔着緊，只不過佢着緊隻狗仔更加多。跟住下一組咧，輪到細細粒嘅 Sumo 同埋 Kevin， 平時冇走出界。好，Sumo，我哋睇下會唔會我哋係最慢嗰個啦。如果喺障礙賽裏邊咧，覺得最值得讚係阿 Sumo 同 Kevin 嗰組，你見到成個過程佢好開心，佢真係投入入去。OK，OK，我有 shortcut 啦，我有 shortcut。 OK， Sumo 自己揾到捷徑啦。其實 Sumo 平時咧都係冇乜點樣聽到大家講咩嘅，所以應該冇乜影響。Sumo 腳短過唔過到呢一個？呢度 ，Come on，OK，Good boy，加油啊 Sumo！知你腳短，就一就你。呢度 ，Come on，OK， 好啦，算啦 ，OK， 好，全部都過晒，咁快放棄啊 Kevin 你？好啦，嗱，對於Sumo嚟講，淨係一座山咁斜啊呢個，座山咁斜啊呢個。Sumo， 喂，佢使出咧，我哋好難見到佢閃電腳啊！佢好似行落嚟定碌落嚟嘅咧？黐住咁落。佢係斜落嚟嘅喎。呢個對Sumo嚟講應該黑掹掹嘅裏邊。哇！出唔出得翻嚟㗎？我哋呢個經理人想幫手啊！想你幫支持啊嘛！你有黑暗嘅時間，我同你一齊面對。好嘢，Sumo，我哋得咗啦。OK， 每一個成功嘅超模背後一定有一個好叻、好識幫佢嘅經理人。咁我就索性喺佢前邊推一推佢，跟住我就捐落出嚟咧，就變咗一個超級模特兒咁樣咯。但係個問題係佢會唔會有得過啲娛樂圈嘅誘惑咧？喂 ，Kevin， 你唔係要佢食，你要佢睇唔到。但係佢回頭望喎。Come on， 係，你睇下Sumo條口水，佢望嗰啲魚。好嘢！Sumo 成功避開晒所有障礙物之後，佢嘅成績係2分鐘嘅。好嘢，叻仔！Kevin 做得好好咧，佢全程係冇拉緊阿 Sumo 條頭帶嘅，成功地引到佢自願做咯。我都唔想增加太多壓力俾佢，都想 keep 住好玩嘅。咁如果我想嘗試push佢咧，我咪自己落手落腳投入啲做，咁希望佢唔會覺得好似我罰緊佢啊，或者我逼緊佢咁樣咯。佢俾一個選擇阿 Sumo 選擇配合佢，呢一個係最好嘅方式咯。不過其實 Eureka， 我覺得你今次 set 即係呢個叫超版障礙賽，重點都唔係睇佢哋嘅表現有幾好，係有更加多嘢想喺入邊睇到啊嘛。係啊，其實最緊要就睇到主人同狗仔佢哋有幾了解對方咯，認識佢嘅長處同短處，點樣避開短處，運用佢長處，應用喺翻呢個嘅活動裏邊咯。其實我覺得主人咧同每一位毛孩啦，其實佢哋都好合拍咯，佢對自己嘅毛孩都好了解咯，係好犀利。
咁希望透過呢個超版障礙賽咧，你哋又學識得啊點樣喺呢啲位度，其實唔係用逼嘅方法去俾隻狗狗去做嘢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方法，可以令佢開開心心咁樣去完成到一啲你哋想要去做嘅 task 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宣布超模10強，個個都成功挑戰到呢個超版障礙賽。本輯節目獎金獎品非常豐富，其中包括 Pet Holidays 送出人寵私人飛機關東聖誕白雪遊、人寵旅遊套票現金券及寵物禮品包，總值港幣37萬。我覺得你哋呢個人狗互換呢個環節好有創意咯，因為我冇諗過。喂，呢個係咪超模 show 嚟㗎？以為淨係隻狗，原來我都要扮埋狗嘅。咩事？嗱，我覺得節目組就好現實嘅，即係邊組剪咗出街就代表邊一組好睇啦。哇！呢隻狗頭先咧障礙賽都令到你更加咧了解自己隻狗仔多啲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要真正了解你隻狗嘅感受同佢嘅諗法咧，有一個最直接嘅方法嘅，就係將佢哋嘅身份對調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揾下咧，平時我哋觀察咗10強入邊咧，即係搶繩之霸，我哋有請薯餅個主人 Jimmy， 薯餅起身啦！嗱，最深刻嘅一定係 Jimmy 同埋莎莎嗰個控制唔住嗰隻狗。我扮 Jimmy 扮得幾似啊 ？Bang bang 咁樣係咪好似啊 ？Bang bang。當薯餅同佢主人一齊同佢老豆一齊同步緊，唔受控制嘅時候，我同阿莎莎互通咗嗰個位。主人你應該點做啊？而家呢一刻 bang 攞嘢食，引佢。有冇魚啊？食得㗎。雞佬嚟啊 Good boy。好多人都忽視，即係喺個狗嘅角度啦，用狗狗嘅視覺去睇下究竟咦平時我哋係點樣？啱唔啱啊？呢個做法其實少少啦。咁咧呢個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遇到嘅問題嚟㗎。通常隻狗仔咧越扯繩，好多時候我哋就越跑得快嘅，即係覺得哎呀你唔好跑啦，唔好跑啦。我口講唔好跑，但係我隻腳喺度跑緊咯。佢咪覺得我要大力啲拉你先至向前行咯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要做嘅咧，咁你停低話俾我扯繩係你去唔到邊度㗎？你翻過嚟啦。可能你嗌下佢個名啦，佢叫咩名好啊？佢平時都係咁樣叫薯餅，係我有觀察佢啊，係證明我同佢相處咗一段時間，大家都好了解對方。冰冰攞啲嘢食引下佢翻嚟啦。冰冰，你食咩？條繩鬆咗啦，咁你就可以繼續行啦。如果佢再扯繩咧，停低係啦。冰冰，係啊，所以呢個遊戲記住話俾佢聽，你扯繩係去唔到邊度㗎，你要停低，條繩鬆咗啦，好似而家咁樣條繩鬆咗，你先可以向前行。OK 嘛？我將呢隻瘋狂搶繩嘅狗交翻俾你。OK，所以賺咗咁多零食啦，你而家。係啊，好味。原來做狗咁開心嘅。係啊。我想講，即係搶繩組真係好攰嘅。係啊。所以我哋而家咧請出呢一組咧，就係扯繩組嘅相反。唔喐組。蘇打個主人啊 Ken、阿 Miu 同埋 Gary。轉佢。你有喐㗎嘛？你就係主人啦。攞定啲雞柳嚟。好，蘇打，行啦，食雞雞先，食雞雞先，食雞雞啊！好溫馨喎，好溫馨，好乖啊！係啊，其實佢做一啲係好好噶啦，呢個係 Scenario 1做得好好啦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原因，有時外邊可能前面會唔會有啲飛行物體啦，或者有狗啊、有人啊，或者有啲大型巴士啊，一啲好驚嘅嘢，令到佢唔想向前行。咁所以其實除咗我哋鼓勵佢向前行係一個方法之外，其實亦都了解下個環境有冇一啲令到佢好驚嘅嘢，不如等嗰啲過咗先啦。係。但係有陣時，我覺得你唔係淨係了解佢點解會咁做，你要了解埋佢嘅心情㗎嘛。咁所以我哋咧，我覺得仲有一個遊戲可以同我哋玩下。係啊，節目組咧就準備咗幾張指令卡啦，咁入邊有唔同嘅任務嘅，通常都係啲狗狗成日都遇到嘅情況，例如俾人摸啊之類嘅嘢啦。咁究竟主人係接唔接受到咧？咁所以咧，第一組咧就係 Ken 同埋阿 Miu 呢一組去試下玩先啦。幫你睇下360度噪音喎。哇！
我係做阿 Gary 嗰個角色啦，因為 Gary 即係出街就成日俾人摸啊。其實行商場好多時真係一班人咁樣圍住啊，好得意啊，可唔可以摸啊、影相啊咁啊？哇！呢隻狗好得意啊！Gary，你會唔會走啊 ？Gary 笑啊 ！Gary 唔好笑。我真係 feel 到咧，原來嗰一下原來真係幾嘈，會幾猛震嘅。同埋咧，原來喺狗喺下面啊嘛，咁咧原來上面好多聲咧，真係好擾攘嘅，係冇嘈啊！成件事真係唔同咗咯，即係好似咁罩住你，然後嗰啲咯。原來做呢啲 role play 嘅玩法咧，真係可以令到我將一啲人人都知嘅道理，係真係親身感受到，同埋好 aware 呢件事咯。無手無腳。哦，顧名思義，即係我哋平時成日見到隻狗仔就係咁喺度摸佢，跟住就 feel 下呢一樣嘢。佢真係咁樣俾人摸㗎，啲人一嚟就，哎呀好得意好得意好得意，咁樣就摸呢度啊，又摸呢度啊，又摸呢度。我 pat pat 都最中意。我都感覺咗之後，都覺得，唉，下次都係要叫啲人。你哋唔好咁隨便啦，你哋都唔想人哋隨便摸你㗎，你唔好咁隨便摸我隻狗咯。你個頭好得意啊！你睇下幾趣致，哎呀，得唔得咁樣？你做翻你自己得㗎，好多陌生人無啦啦摸佢㗎，其實。我覺得自己俾人打緊多啲而家。直至到我頭先咧，真係俾佢摸得好唔舒服嘅時候，我真係嗰一下就真係好明白，同埋好記憶好深刻。頭先亂拍亂梳就唔舒服，而家慢慢梳就舒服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平時對狗仔，我哋好中意亂搓，你好肉緊嘅，你好得意啊你咁樣亂搓，其實你個感覺就係佢搞乜嘢喺度，但係當慢慢咁樣摸，你就覺得好似好舒服喎，好中意摸下落去。即係呢個就我哋都係摸，但係點樣摸咯？感受下，如果你係狗仔嘅時候，你會有咩感覺咧？咁樣做，我好想摸你，我要好肉緊，我真係好愛你。但係當即係隻狗仔係一個接收者，佢都感受唔到你嘅愛嘅時候，其實你就白付出咗嘅愛，但係你嘅 receiver 就收唔到，反而令到佢唔中意添。超肉緊泡泡。哇！哇！鬼鼠啊！呢個節目組，但係我係 enjoy 嘅。因為我係估唔到表弟咁多腹肌齊晒，我係狂摸。好 enjoy 喎，表弟。我都冇碌下先。正啊！呢個係可能 Gloria 想做嘅都做唔到。即係我知你好 enjoy 俾阿 Jimmy 攬，但係你要想象下，如果你一隻狗仔突然之間有個人咁樣好大力攬實你，你骨直係你唔識佢嘅喎。狗狗係咪真係咁 OK？ 誒，突然有個陌生人、陌生嘅巨人咁樣去 approach 你，狗狗其實係咪 OK 咧？即使你好中意狗仔，佢覺得你係一個唔安全嘅人，係一個陌生嘅人咧，你攬住反而對佢係一種束縛。人咧就中意用攬住嚟表達我嘅愛意啦，但係其實狗仔世界佢哋唔會互相攬住嚟表達愛噶嘛，你兩隻狗仔唔會互攬㗎，咁所以其實佢哋冇攬等於愛咯，攬等於箍實我喐唔到，有危險我走唔到，其實有啲驚嘅會，只不過點解佢俾你攬咧？其實佢叫我接受啦，我可能識你，我由得你啦，但係三唔識七無啦啦咁樣捉住佢攬實佢，越實其實就越覺得有危險走唔到咯，輕輕地佢都可能都仲接受到咯。阿餅你enjoy我攬你啊？擔咗你啦佢。哇！俾大家睇下先。你跟翻而家 Gucci 同我嚟，因為咁樣嘅。佢以為同佢玩啊！好啦，得啦 ，OK， 有乘客串結束。Stop 啊 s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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op 啊！唔好走啊唔好走啊唔好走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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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做人好煩，個人好煩啊！點解我哋可以咁煩嘅？狗仔好好啊，忍耐力好強啊！呢個情況就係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嘅就係可能隻狗走嚟走去啦，我哋不停唔好走唔好走唔好走，其實不停重複，隻狗都唔知你做乜嘢，佢以為同你追逐遊戲啊，咁咪繼續跑咯，不停重複只會變成另一個噪音咯，係啊。不過咧，其實講咗咁耐咧，仲有一組係未出現嘅，係即係用得最多呢一樣嘢嘅。我哋要歡迎咧，C，同埋哎呦好可愛金靚女嘅嗰兩個出嚟啦。你哋自己知啦，你自己行出嚟啦。我覺得係360度環迴噪音 crossover 瘋狂連環指令。OK 嘅，因為阿偉係彈你，所以我只要做翻平時我對微微講嘅嘢咧就得啦。你要跳上嚟交。可以，good job。
好靚喎，呢個好似 Jamie 啊，呢個係咪好靚喎？係咪啊？阿慧，你做唔做翻啱啱嗰堆嘢啊？因為你未跟翻個係啦，有啊。用啲力。可能阿偉平時咧同佢老婆都係咁樣講，咁激嬲佢嗰陣就話：哇，老婆你好靚啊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好靚！所以佢今日咧完全係咩話？費事。好亂嘅，但係開心嘅，係咪？原來都幾難頂嘅，我都覺得上次阿攝影師哥哥好勁，即係不斷俾我喺佢以後不斷轟炸咗15分鐘。好啦，我覺得呢個時間咧係 encore 中嘅 encore 啦。阿偉，請你喺中間。各位，我哋想試好耐嘅嘢啊！嗰陣時即係全部話叫我 sit， 咁我係覺得好特別咯。咁我即係好似我係變咗係阿姐咪咁。好，夠啦！咩感受啊？好開心，可以做運動喎。好啦，唔該曬位，唔該曬咁多位，真係要好長氣先做到呢個。我好攰啦，已經。我已經好攰。嗌都攰啊！即係冇講啲狗仔，係我自己做翻佢哋嗰個角色，我都好辛苦啊！我都覺得好攰啊！點解佢哋可以連續講成個鐘做呢個指令啊？我覺得，唉，佢哋翻屋企唔好再係咁啦。當大家圍住阿偉一齊試，呢啲係我哋即係共通嘅 memory， 咁都好希望即係觀眾睇我節目嘅時候都會覺得呢個 memory 係同你哋一齊 share 嘅。咁我哋自己覺得真係好開心，可以有10個唔同界別嘅人，但係佢哋一樣都係主人。然之後佢哋因為今次佢哋對於即係狗狗，佢哋又有一個共同嘅回憶之餘，佢哋又有自己各自嘅成長。可能大家今日都玩得好盡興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其實頭先我見到佢哋咧都好有活力啊，又跑又跳啊，咁樣咧都好開心嘅。不過有陣時同佢哋玩嘅時候咧，你又即係玩完翻去咧，佢哋又可能會污糟邋遢啦，又擔心佢哋會唔會有擦傷啊、整親嗰啲咁樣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幫佢哋消毒護理一下咧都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尤其是咧用喺寵物身上面要更加注意啊，因為用得喺人上面唔一定可以用喺寵物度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哋最好咧都係揀啲產品咧係不含呢個有害物質啦，同埋咧標明係適合寵物使用咧，咁就會比較好啦。其實咧而家啲護理用品都有好多用途噶啦，嗱好似寵物嘅眼仔啦、耳仔啦、嘴仔啦、口腔啦，仲有啲皮膚咧都啱用嘅，咁可以方便啲啦。同埋用佢嚟清洗傷口咧，就有助減低感染風險啦。尤其是咧係呢一啲列明符合醫療級別嘅寵物用品啦，咁其實咧佢哋嘅成分咧大部分都係無酒精啦、無抗生素啦、無類固醇啦，同埋無漂白劑，所以狗狗用嘅時候都相對安全啦。係啊，試下先啦，睇。又唔會刺激到佢眼仔啦，同埋呢個噴灑設計咧，首先又唔會嚇親到狗狗啦，同埋咧又唔會整濕佢啲毛毛。咁你擺翻房間準備啦，準備我哋今晚嘅超毛睡衣派對 ，OK？ 好。Welcome to 超毛睡衣派對。